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herry 啊。今次係我第一次拍片啦。其實咧，我喺呢2年咧喺英國咧都因為要裝修咧，做咗好多功夫，亦都領咗好多失敗嘅經歷，或者係一啲唔係咁成功嘅經驗。亦都係因為咁咧，我更加知道咧，如果有人預先講俾我聽有啲咩問題咧，我就比較容易可以做到啲好嘅決定啦。咁今日咧就要分享少少嘅 tips 啦，將來都會繼續講下一啲我經歷過嘅 tips，關於整間屋啊，或者喺英國買樓啊，又或者係申請過嚟交通方面啊，各方面嘅安排嗰啲嘢，我將自己嘅經驗咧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我都見到咧有好多人網上面好多人咧都係裝修啦，不過好多咧都係其實都係叫揾一個負責人過嚟幫你睇晒所有嘢，跟住幫你打價錢，幫你揾工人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就係自己一手一腳去揾人做，跟住睇住佢哋做，跟住再評估一下自己嘅決定係啱定係唔啱嘅。今日講嘅其中一個題目咧，就我唔知你哋會唔會遇到啦。但係咧，因為我買嗰層樓咧就係二手樓嚟嘅，雖然我呢層樓唔係好耐，只係15年至20年嘅歷史。都唔算真係好舊啊，但係住落之後咧，先發覺嗰啲地板咧真係好麻煩，咁樣，真係會影響到睡眠㗎。我嗰層樓咧係有地下啦、1樓啦同埋2樓嘅。最麻煩咧就係住喺2樓嗰個人，佢喺個夜晚黑喺度行嚟行去咁啦。咁住喺1樓嘅人咧就聽到上面嗰啲地板聲，咁啦。都幾痛苦嘅。如果夜晚黑瞓覺，尤其是咧樓上嗰個，如果佢瞓得好夜嘅話咧，咁下邊嗰個又瞓得好早嘅話咧，咁啊真係好騷擾㗎。特別是係香港過嚟嘅人咧，我哋一般習慣咧都係夜瞓㗎嘛，係咪？香港係不夜天嚟㗎嘛，但係嚟到英國就唔同啦，有啲人係好早瞓㗎嘛，所以咧就有 conflict 產生咗啦。咁我都頭痛啦，我就想盡辦法睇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包括咧，我有上網睇一啲人教嘅一啲嘅方法，但係咧我自己係做唔到嘅，因為有啲係牽涉到話要換地板啦，要將下面一層層中間嗰啲係木地板。你知道英國嘅屋咧，其實都係用木做嘅啫，淨係四埲牆係磚啦。但係內籠嗰啲間隔咧，其實都係用木做嘅。咁1樓同2樓之間係木地板啦，地下同1樓之間都係木地板嚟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當然啦，住喺1樓嘅人咧就騷擾唔到地下嘅人嘅，因為地下係廳嚟噶嘛，廚房嚟噶嘛，嗰啲人唔係瞓覺，所以就算聽到聲咧，佢哋都唔會介意。咁而家問題咧就係1樓同2樓之間嘅木地板咧，嘅話咧，住1樓嘅人咧就會覺得好痛苦啦。咁我研究咗好多方法之後咧，咁我亦都嘗試去揾人幫手嘅。首先咧，我就上去 Gumtree。嗱，我比較喜歡用 Gumtree 呢個網站。其實有好多人介紹用 MyBuilder，我真係用過嘅，係好煩惱用 MyBuilder。點解咧？你 send 一個 post，跟住有好多人會 reply 你。咁 reply 咗之後咧，你又要再 reply 佢，跟住再俾個電話你，佢又講電話。咁有幾個人嚟問，但係咧你又唔知佢哋係 based on 即係邊一個區域咁啦嚇，唔知近唔近你啦咁樣。所以咧其實有陣時嗌咗又要傾，跟住我又覺得啲英國人嘅口音好鬼難聽啦。一講電話嘅時候咧，我就好苦惱噶啦，成日都聽唔到你講乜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又即係 turn out 就係 MyBuilder 喺度，我唔 work 啦，唔知點解。咁我就用 Gumtree 呢個網上嘅網站咧，其實譬如話我想揾人整地板、整 floor、creaky floor 打呢個 terms 咁樣啦。咁於是咧喺 Gumtree 上面就有一啲嘅廣告，其實嗰啲咧就佢冇 through MyBuilder 做咯，就 through Gumtree 嗰度喺度等廣告，我就揾啦。因為 Gumtree 咧可以俾我揀距離嘅，我就將我個 postcode 打咗落去，咁跟住咧佢就會順住嗰個距離越近就越擺喺前面，咁我就知道呢一個人咧，佢個位置咧係近我呢度多啲，因為我覺得如果近啲咧，佢就嚟睇嘅機會咧
就大啲，就唔係齋講嘅，真係可以嚟睇。我有好多工程我都係咁樣揾人嘅，咁我就揾咗 Gumtree，就見到有3個係可以話即係都識做咁樣啦，咁就叫佢哋嚟睇啦。有一個咧嚟到直情就係覺得你唔好做啦咁樣，即係做都冇用噶啦咁樣。香港人有一個係，咁佢就覺得你無謂做啦，你做不如即係成間屋大裝修嘅時候一起過晒啲floor 全部整啦咁樣，即係佢真係做大生意啦，佢想嚇。咁但係我唔係想咁啊嘛，我只係想維修一下，令到佢冇咁騷擾就得啦。我唔係想將成間屋拆爛嚟整啊嘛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有2個鬼佬嘅人嚟嘅。咁有一個咧，佢就單人匹馬上咗嚟咁啦，佢就佢開個價，我覺得貴少少，就係200磅，就淨係做 second floor 嘅地板嘅啫，淨係做嗰間房添，仲要係。咁佢就話佢個方法就係揭開個地氈，跟住就幫你將一塊塊 floorboard，如果佢係有鬆脱嘅話，佢幫你揼翻釘或者收翻螺絲，再搽一啲嘅叫做爽身粉，喺網上面有教嘅，一係攞啲爽身粉啦，令到佢滑啲啦；一係就用 glue 啦，即係將啲嘢好似膠水咁幫佢黐一黐啦。咁又跟住又換咗啲 screw 去，邊個鬆嘅就再換嗰啲新嘅 screw 落去。其實就係咁樣啦。咁呢一個人咧就同我講，佢話不過咧呢啲方法咧其實都係暫時性嘅啫，徹底嘅方法咧就係將嗰啲地氈拎走佢，就換地板，就換啲好厚嘅地板。佢話要好厚嘅地板。佢話佢自己屋企都係咁，所以佢經驗話俾我聽，呢啲嘅即係第一步嘅方法就係落 glue 啦、揼釘啦、落爽身粉啦，呢啲咧佢話唔係永久嘅，可能會翻嚟嘅個結果，即係個情況會再翻嚟。最好方法就係起咗地氈佢，換晒木地板，再換啲硬淨嘅木地板，咁嗰個 problem 咧就會解決㗎啦。佢話呢個係佢自己親身嘅經驗。咁但係我又冇揾到佢，因為咧佢 mark 個價，我覺得貴咯，就一間房已經收我200磅。咁佢最重要問題係佢仲要我親自將我所有嘅家私搬離開晒嗰間房喎。哇！大佬，間裏面有大床，有衣櫃，有書台，有幾個5桶櫃咁我點搬啊？跟住佢做完之後，我又要搬翻嚟，佢話佢唔會幫我，咁我就冇考慮到呢個人啦。咁呢個係本地人嚟嘅，我係住喺我講緊嘅係喺曼城啊。跟住咧就揾再有第2個，都係喺 Gumtree 度揾嘅啫。我喺 Gumtree 度見到有登廣告，我打send 個 message 俾佢，咁佢就嚟睇啦。咁佢就派咗一個代表嚟先嘅，嗰個後生啲嘅咁樣。咁我同我睇完之後咧就報價咁樣。咁佢報價咧就係250磅。佢係250磅咧，係幫我做晒2樓、1樓嘅地板。咁我覺得喂，咁啊抵好多喎咁樣。咁我問佢使唔使我使唔使搬嘢咁樣？咁佢就話嗱，你自己清咗啲雜物就得㗎啦。即係譬如話你嗰啲5桶櫃咁樣。咁如果輕騎嗰啲就唔使攞裡面啲嘢出嚟嘅。咁如果係譬如話，如果本身裏邊好多嘢好重嘅咧，咁你就要清走佢咁樣咯。咁佢就會幫我搬嘅。咁佢報咗價之後，咁我就好，你做啦咁樣，就俾佢做。佢話俾我個方法咧，就係都係同之前嗰人咁講啦，又係揼釘，又係 glue。佢就話sorry，佢唔 glue，佢話要爽身粉。佢話 glue 都可以，但係 glue 咧，佢話咧 glue 咗之後咧，你幾日唔用得㗎啦間屋，即係等佢乾咁又唔可以鋪翻啲地氈落去，即係唔可以即日做完。咁我諗即係佢 prefer 啦，即係攞啲爽身粉潤滑啦，同埋揼釘咁。咁佢話佢幫我搞掂晒所有嘢，總之咧到時我就總之唔好太多雜物，唔好亂糟糟咁樣啦嚇。即係你唔好成地都係衫，成地都係嘢，咁要佢同你逐件執垃圾就唔得啦，係咪？但係咧我已經執清晒啲垃圾嘢㗎啦，就剩翻幾件大件嘅家私，
就擺咗喺度咁樣。咁佢嗰日就真係嚟啦，兩個人，一個年紀大啲嘅，一個後生啲就嚟睇第一陣嚟睇嗰個啦。咁年紀大嗰個咧，佢就我覺得佢係好有經驗咯。咁我同佢傾偈，咁原來係波蘭嚟嘅，咁佢哋兩個一上嚟咁樣，咁我就唔使喺度噶，我唔使幫手，又冇使做任何嘢噶啦。我之前清晒啲垃垃雜雜嘢之後，我淨係睇住做嘢得噶啦咁樣。我就見到佢哋咧，就即係首先將一部分嘅家私搬咗另一邊啦，即係房嘅另一邊啦。咁佢就掀起咗嗰啲地氈嚇。咁呢啲嘢其實講真咧，你都識得掀起個地氈都可以揼釘。我有諗過自己做嘅，不過真係好辛苦嘛，要搬嘢搬嚟搬去，係俾錢人做啦咁樣。如果容易嘅，得一忽仔嘅咁啊自己做啦嚇。但係如果成個地都係咁樣咧，咁啊俾人做啦。咁佢就掀起晒嗰啲地氈，地氈下面有個 underlay 嘅，即係嗰個再有一層，嗰層都要掀起咗啦。咁跟住佢哋就會企逐個位咁樣企喺度試下有冇熱聲啦，有佢就喺度揼釘重新換嗰啲釘落去啊咁樣。佢釘嗰啲料佢都包埋幫我做晒咁樣。咁啊因為佢兩個人咧，咁佢就好快手啊，即係一齊抬，兩人一齊抬，一搬開入邊咁，跟住揭起又揼釘咁樣就做完一間頂樓啦。咁跟住咧就再做一樓個 landing 佢幫我做晒啦。房又冇，因為我冇叫佢做房啊，因為其實房裏面又唔係好焗，我淨係有一間房我就好焗，我就叫佢做。但係個 landing 就好焗，可能因為 landing 好多人一日到黑都會經過 landing 嗰個位啊嘛，所以嗰啲地板就可能容易鬆啦咁樣。咁佢就幫我將個 landing 又係掀起晒啲嘢，啲地氈，跟住又再揼。咁跟住咧就樓梯咧，有一兩個樓梯位咧，我都聽到聲，咁又叫佢幫我揼一揼啦，佢又掀起咗。咁啊，其實樓梯佢唔係好想做嘅，因為知道咧佢話係樓梯真係好難做嘅，做咗都冇乜，未必有用嘅。因為樓梯本身嗰個位好，嗰塊木就係一路踩成日踩咧兩邊喐，其實就係佢即係佢話你揼實，其實都唔係咁好，因為其實你有個rebound 使個人行嘅時候，咁但係佢都幫我揼咗兩三格咁樣啦。我話哎呀呢度好嘈，你整一整，佢都幫我揼咗。咁跟住就俾錢佢咯，佢就唔要個數，佢話要收現金，咁好啦，你話收現金就收現金。我話如果俾單我個數得唔得咧咁樣，佢話咁啊唔同咁計㗎啦個價錢咁啊，咁算啦，咁我就冇得 say no 啦嚇，就俾現金去現兜兜就俾咗250磅佢啦。好啦，咁做咗之後結果咧係點咧？其實咧就係好咗嘅。起碼我喺度住嗰2個月咧，都係比之前係減咗70%嘅噪音咯，70%嘅噪音到啦嚇，就唔係100%嘅，因為始終你行路都有聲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嗰個波蘭嗰個師傅就話啦，佢話其實咧，即係唔知點解啲英國人起樓，點解要個地下要用木做㗎？佢話佢哋波蘭人咧唔會嘅，就算係呢啲2、3層嘅屋。佢哋都一定係落石屎啊！佢話木板，你始終木板係會用得耐都係會鬆噶嘛，啲木用石屎先至唔會噶嘛。所以我哋就算1、2層樓，我哋都係用石屎噶地板。不過佢哋英國人唔知點解咁啦嚇，咁呢個就係即係佢仲話英國人仲好 proud，即係覺得好驕傲嘅，用設計咁樣嘅設計嘅屋咁冇辦法啦嚇，英國人係咁諗，佢哋覺得用木係好好嘅咁我哋冇聲出啦嚇，冇得講。咁啊，你買得住得英國就係咁啦嚇，要接受佢哋嘅諗法咁，就係啲樓全部都係咁嘅，除非你係多層嘅大廈嗰啲先至會石屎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再翻嚟啦，因為我做完咗一輪住咗喺度住咗2個月，我就翻咗香港。咁2個月之後我又再翻嚟，咁再翻嚟咧我就覺得個效果又真係越嚟越差啦，即係話咧嗰啲嘅地板嘅聲音咧就係越嚟越差，即係開始回復翻之前咁樣啦。都有啲失望啊！原來真係就同第一嗰個人所講，佢話係會翻嚟嘅，就真係會翻嚟。咁所以咧，冇計啊！我自己咧就喺啲最嚴重嘅地方嚇，邊個地方最嚴重咧？就係我嘅頂樓。個 ensuite 由嗰套房個廁所行去嗰間房嘅床嗰個位置咧係得最犀利嘅，
又影響得下面最犀利。咁可能成日去廁所嘅位成日行啦咁樣，我冇計啦，我就即係唔想騷擾下面嗰個人瞓覺咧，我就揾咗塊大嘅木板，咁我都係廢物利用嘅。其實我地下我廳咧有一個 IKEA 嘅好長嘅茶几，成6尺長嘅茶几，咁個茶几咧就我嫌佢都夠啦咁樣，但係我又唔想嘥咗佢，唔掉咗佢，我拆散佢。佢有2塊好大嘅木板，就有6尺長，咁啊1尺半闊嘅木板，咁我就將佢抬咗上嚟頂樓，就擺咗喺個廁所門口度。咁咧就好好多啦，因為咧嗰塊木板咧就真係將下邊嘅 floorboard 壓住咗啊嘛，咁你就即係等於加厚咗咯。咁另外有啲位咧，仲有一個位咧，就喺嗰個頂樓間房一出門口個 landing 位咧，又係咁樣咧，我又揾咗塊 IKEA 嘅木板，又係張台嚟嘅，其實係，咁就將佢擺喺嗰度，咁於是咧就冇咗嗰啲嘢聲啦。所以呢個故事咧就教訓我哋咧，其實最好嘅方法真係就係嗰個之前個師傅所講，你真係將成個地氈起鬼咗佢，換晒木地板。換啲厚嘅木地板，咁我而家就用個簡單方法啦，就係將一塊大嘅木板就鋪咗喺最嘈嘅地方咯。咁就係即係暫時係咁樣諗啦，我冇理由突然間將全部地氈換晒去㗎嚇，都太大工程啦，我亦都唔想花咁多錢去做呢件事啦嚇。最重要就係只要覺得安靜翻少少，大家可以有覺好瞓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如果大家咧，如果發現你嗰間屋真係有咁多地板嘅問題咧，如果你新買翻嚟咧，你就真係不妨可以諗一諗，會唔會係換咗木地板佢，換厚嘅嚇，記住係厚嘅木地板，因為而家都有啲好薄嘅木地板。咁換咗之後，又喺上面再鋪啲地氈，等自己覺得和暖咁樣啦。咁就唯有咁嚟解決呢個問題咯。如果你層樓新買咧，我覺得你又裝修開咧，就不妨做埋啦咁樣。咁有啲人就話唔使，即係我都聽過有啲香港嚟佢哋裝修淨係地下我哋香港人好得意喎，聽咧硬係中意用木地板，就有好多話唔想擺地氈，成日驚污糟嘛咁樣。咁就1樓2樓咧就係用地氈啦咁樣。咁如果你嗰層樓冇呢個問題咧，咁 OK 咁樣。但係如果你有啲嘢聲咧，即係我嘅意見，我嘅經驗話俾你聽咧。你最徹底嘅方法咧，就係換晒木地板，厚嘅木地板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係中意我個片嘅咧，你就撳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。咁希望我可以嚟緊再拍多啲經驗話俾大家聽，亦喺度幫到大家。當你決定裝修嘅時候，究竟有啲乜嘢係需要做到幾盡，同埋點樣做會係最好啦。OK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